大家好啊，又係賴秀芬老師咧，同大家咧講解一下咧字詞嘅寫法喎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見呢個字咧就係一個好似個培字咁樣嘅。如果我哋話要培育人才咧，就會係用土部嘅。土部培字可以變成一個培養，又或者係培育，又或者係培訓。都係同土壤有關嘅。咁同學咧好多時候咧都會將呢個字咧溝亂嘅。究竟呢個字同呢一個字，佢哋有啲咩分別咧？我哋話呢一個字咧就叫做個部字，呢個字咧係個培字，陪伴，部首。佢哋分別咧係屬於唔同嘅部首嘅喎。部首呢個字，佢係呢個係右手面喎，係咪啊？右手面咧，我哋會叫佢做一部。而另外呢一邊咧，呢個陪伴個陪字咧，佢係屬於阜字部㗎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屬於一字部，而呢邊呢個咧就屬於阜字部啦。